靈情私語，哥林多前書15章35至44節，復活的形體。或有人問，死人怎樣復活？帶着什麼身體來呢？無知的人啊，你所種的若不死就不能生，並且你所種的不是那將來的形體，不過是子粒，即如麥子或是別樣的穀。但神隨自己的意思給他一個形體，並叫各等子粒各有自己的形體。凡肉體各有不同，人是一樣，獸又是一樣，鳥又是一樣，魚又是一樣。有天上的形體，也有地上的形體，但天上形體的榮光是一樣，地上形體的榮光又是一樣。日有日的榮光，月有月的榮光，星有星的榮光。這星和那星的榮光也有分別。死人復活也是這樣。所種的是必朽壞的，復活的是不朽壞的；所種的是羞辱的，復活的是榮耀的；所種的是軟弱的，復活的是強壯的；所種的是血氣的身體，復活的是靈性的身體。若有血氣的身體，也必有靈性的身體。保羅從唔同角度證明復活係必然嘅事實。現今佢要解答有人發出嘅疑問：人復活嘅形象究竟係點樣嘅呢？因為從肉體嘅角度，人死咗一段日子，身體就會灰飛煙滅。保羅以屬靈嘅角度嚟解答呢個疑問。35至41節，譬喻說明復活形體。哥林多信徒問：死人點樣復活？帶嚟點樣嘅身體呢？因為按常理，人死咗之後，身體會腐爛，佢嘅身體豈能復活呢？保羅以好重嘅語氣責備佢哋無知，因為佢哋只用人嘅角度嚟分析。保羅要說明，人復活之後，仍舊有一個肉體嘅形體，但呢個肉體同以前唔同，就好似一粒種子或者麥子發芽成長，子粒嘅形體就冇咗啦。成長嘅形體同子粒嘅形體完全唔同，各樣嘅動物都有唔同嘅形體。當人復活嘅時候，佢嘅屬靈狀態同以前唔同，佢同以前嘅肉體已經唔同類。保羅再以天上嘅星體作一個類比，天上嘅星都發出唔同嘅光芒。同樣，一個已經復活嘅人，佢不朽嘅身體同佢以前朽壞嘅身體都好唔同。42至44節，將來復活屬靈形體。保羅繼續以種子生長，說明將來復活嘅狀態。所種嘅係朽壞、羞辱、軟弱、血氣，呢個係舊有血肉肢體嘅狀況。復活嘅係不朽壞、榮耀、強壯，新嘅形體一直存留至永恆。保羅最後總結：若果有地上屬肉體嘅形體，信徒必定有將來屬靈嘅形體。保羅好具體咁說明，信徒將來復活必定有一個新形體，呢個係十分寶貴嘅，因為我哋今日嘅形體係要經歷生老病死，最終必會朽壞，但將來嘅形體係同主嘅形體相似，滿有榮耀嘅光彩。呢度叫我哋想到，第一，喺地上一切都係短暫嘅，應當盼望永恆嘅事。第二，唔好介懷今日你所遭遇嘅，或者係病患、身體軟弱同苦難，將來你會進入永恆嘅世界，一切都會變得美好。第三，唔好單從人意去推想屬靈嘅事，
要相信神所講嘅都係真實嘅。親愛天父，感謝你將來畀我哋一個復活嘅形體，最寶貴嘅係永恆不朽。咁樣我哋就可以享受永遠與你同在嘅喜樂同滿足。阿門。問題思想：第一，保羅點樣形容將來復活嘅形體呢？第二，神應許將來新嘅身體，我哋應該以乜嘢態度面對身體嘅受苦同病患呢？第三，復活嘅盼望點樣影響你喺地上嘅生活呢？請再讀以上經文，寫低靈修札記。